你又睇 YouTube 學網球，咁你撳到我就真係唔好彩啦。我又唔係諗住教你點樣打波。今日呢條片我係想講下，你有冇諗過你睇埋咁多，其實你做唔到㗎。正所謂打邊爐最緊要係個爐，其實睇埋咁多，等於你睇咗食譜。然後埋去個爐煮嘅時候，原來你冇材料嘅，咁啊嘥氣啦，係咪？有時你想做某啲技術嘅時候，你留意下你需要啲咩條件，都唔講你體能住啦。我中意講 timing， 有時一個正手啊，就係點樣用腳啊，點樣鞭打啊，點樣成。原來你打波嘅習慣係每次個波埋到身先打嘅，講條春咩？係咪先？所以喺你睇 YouTube 或者睇其他嘢，揾啲資料揾啲教學睇，跟住自己試嘅時候，留意下你想做嗰樣嘢需要啲咩條件，唔係話淨係做個型你就打到嘅。就咁喺度揈，又係嗰句，個個球王嚟㗎嘛。落到去你真係肯喐，你真係夾到個時間，個波嚟到之前啦，開始喐。做到個空間距離，咁你先打到嗰啲嘢噶嘛，好多時都係咁啦。咁今日條片就係咁短噶啦，因為太耐冇出啦。好，係咁。喂，sorry，短得滯，好似太冇營養。咁我而家補翻少少。咁我嘅觀察就係咧，頭先講話唔好 jam 埋個身度打啦。我嘅觀察就係咧，通常就係嗰啲比較初學嗰啲，一個轉身，波喺呢邊嚟啊，一個轉身。就直接望咗自己3點鐘嘅位置，即係右手啊。咁佢打波就喺自己3點噶啦。咁試下就係轉身望前啲，我哋擺隻左手喺前面噶嘛，係咪？望前啲，咁你就容易有一個 set up 係向前啦。如果有陣時個 error 就係槍擺到呢度，望咗呢度，咁個波喺前面你見唔到，嚟到呢度先打，咁咪 jam 咗埋身咯。轉身望前啲啊，唔使令到個頭好遠嘅。少少夠啦，望前啲，向前打，緊要過你拉拍。呢個就係我所講嘅，你要有嗰個條件先做到嗰啲嘢啊！如果唔係，你下下黐埋身，你就冇嗰個條件。咁有陣時你哋睇完嗰啲 tips 啊，嗰啲技術啊，想做，你研究下人哋講完之後，要啲咩條件？例如嗰啲要解波成啊嗰啲，人哋跑緊嘅嘛，你跑得咁快，知道你啦。咁啊，今日就咁先，下次諗到再講。如果你想你嘅正手打得狠，反手打得穩，咁你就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、like and share 啦。